呢個世界冇啱與錯，只有應該唔應該。喺呢個世界裏面，大部分人都話咁樣係啱，咁樣係錯。究竟點樣先係啱，點樣先係錯呢？如果用啱同錯去判斷嘅話，咁即係話人係有自己嘅放大，同埋可能佢哋會不停咁去追求完美嘅啫。其實可能簡單嘅，譬如可能係着件西裝，我今日着藍色西裝會係點樣？有人會話啱，有人會話錯，有人話好睇，有人話唔好睇，有人話扮嘢，有人話你冇扮嘢。打呔今日冇打嘅話，咁有啲人話你冇咁斯文，但係有啲人咧就話你舒服。咁究竟點樣係啱定係錯呢？咁樣，如果我哋喺生命上面，我哋去執着啱與錯，咁你將會好辛苦，甚至乎會活喺別人嘅世界裏面。咁我哋應該點樣做？我哋應該用應該同埋唔應該，喺應該同埋唔應該之間，我哋係要作出正確嘅選擇。咁我就簡單咁樣去講啦。譬如可能咧有某一個嘅國家，咁可能佢哋地震，當地嘅總統，咁可能咧佢要飛去嗰度去探嗰啲人。但係探嗰啲人嘅時候，網絡就會咁樣去講啦。喂，究竟佢係啱定錯呢？有啲人話佢扮嘢，有啲人咧話佢親民，有啲人咧話佢有詭計。如果你去咁樣去睇住佢網絡，或者聽住人哋嘅説話去決定我探難民係啱定錯嘅話呢，咁你可能咧就會好吃力嘅，因為你根本點樣做都唔知啱，點樣做都唔知錯。而係我哋嘅焦點要清楚就係，究竟我哋係用應該定係用唔應該？當我作為一個總統，我好清楚我要飛去嗰個地方去探可能係地震、海嘯嘅難民，我係應該嘅話，我就唔需要再理會其他人嘅説話㗎啦。再簡單一個例子，如果你要設計你哋嘅隊伍嘅 team 衫，咁究竟係咩色先係最好？你係再選擇究竟係啱定係錯啊？定係應該做team衫，定係唔應該做team衫？所以有時生命嘅抉擇就係源自於智慧。究竟係智慧源自於抉擇，定係抉擇源自於智慧嘅話呢？自己好好咁樣去諗啦。好片記得分享及留言。